誒，靚女，呢個咪蹺蹺板啊？係啊。係咪兩個人一齊玩噶？啊。嘿，咁啱好。你做咩啊？冇，我見冇人同你玩，咪同你玩下咯。你冇嘢係嘛？快放我落去啊！咁你咪落咯。咁高點落啊？你攬住腳過去跳落嚟係啦。唔得啊！快放我落去。做咩？驚啊？驚嘅話，叫聲靚仔，叫聲靚仔放你落嚟。靚仔，可唔可以放我落去啦？咁啊，差唔多。啊，生得咁靚女，咁細膽嘅。我又唔識你，過嚟就話同我玩，將我整到咁高。唔識話唔識喎，我同你玩我就有錯咯喎。咁唔通係我嘅錯咯？邊個喺度坐啊？你都過去同佢玩咯？咁你真係狗咬良心，不識好人心啦，靚女。你話邊個係狗啊？我狗。咁你知唔知我邊種狗啊？邊種狗啊？單身狗。你冇嘢啊嘛？誒，靚女，問你件事啊。咩事啊？我見你一個人坐喺度咁耐，你係咪又係單身狗啊？你講咩啊？係咪啫？係啊，咁係點啊？單身狗冇男朋友，啱啱好。咩啱好啊？